第一次去馬場啊，亦都第一次搭東鐵去馬場。而家大學站準備去馬場。好啦，我哋過馬路準備入馬場，有隻 cat 冇送，希望未送完啦。好啦，有冇送嘅入咗場，好多馬。香港馬王啊，13年去到2024年啊，香港浪漫勇士隻吉祥物啊，你係咪影相？入咗嚟馬場啦，好多人啊，好多人，好多人，好多人啦！阿 Wing 啊，頭先我哋冇睇到阿 Wing 嘅演出啊，見到好多人喺度打卡。馬場嘅草地啊，呢度就係人山人海啊，好多人啊！依個睇電視就睇過啦，呢個牌。隻馬經過啊！世界一哥嚟緊啦！阿哥會見哇，好型啊！有幾隻飛緊，準備去起步啦！佢哋開閘！啲馬經過啦！10號！開始真正啦！呢邊。隻馬喺遠景嗰度影緊啦，佢哋記錄2分28秒。想約翰台晚翻落去啊，好多人啊咁樣。黃琴杯。好多人。第5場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啦就有43,49296蚊。13號啊。我哋用翻1號嘅加熱高身嚟做。太靚啦！啲防火板嗰邊一度都一個幾。抌埋呢匹落於眾人，就展開角逐啦。亦都信你們，隨時起步，歡呼聲啊！哇！家應高升啊，馬王啊，好勁啊，贏好多啊！正啊，13號嘅最尾又唔知點解。第17場嘅頭匹馬家應高升馬王啊，第1名嘅。邊個？跑線啊，佢哋都中意攞嗰度康球香港小童入嘅得主已經出爐啦，係由1屆馬王家燕高升為面嘅，恭喜晒！今場賽事咧係佢16場連勝啊！ And to receive the statue on behalf of the syndicate, Mr. Christian. From stall 1 today, there was never a doubt, there never is a doubt, that you have the 8-time Hong Kong champion on your side, a record breaker on a record breaker, Zach Burton. 亦都將駿馬銅獎頒發咗俾我哋勝出嘅騎師潘頓，恭喜晒潘頓，多謝晒。你咁標啊？嗱，我哋嘅女馬場之旅第一次嘅完結啦，使咗100零蚊鋪咗草皮。